我而家冇辦法送啦，條鱷魚準備出嚟啦。你仲跑腿嘅？你話呢條魚你唔拉得，你冇拉嘛，冇接單嘛？點解你生嘅？唔同我講，如果係生嘅話咧，我就唔送噶啦嘛。我都知道嗰度咧係運送啲海鮮啊，嗰啲物品嘅，咁佢就放咗上我部車度。咁我就問佢生定死㗎？跟住佢話死嘅。拉嗰時拉個嘢死嘅，我冇講過呢句話。咁佢隻爪依然抓住咗隻鞋，咁一扯咪爛。我訴求第一就係賠翻對鞋俾我先啦。後尾處理唔掂啦，叫我哋冇賠錢俾佢啦。佢就話條魚我隻鞋唔得啦，我走咯喎，我唔睬你咯喎，我報交警咯喎，佢話。咁佢掙扎嘅話，咁踏板上邊佢就自己就會跌落去個地下啦。你幫我拉貨，你咁掟我條魚喺路中間嗰度，後尾人哋我就嗌嗰個客去攞翻條鱷魚。佢話如果我就只做貨拉拉嘅話，就浪費人才等等嗰啲挑引性嘅字眼啦。咁嘅運輸法、動物保護法，佢同派出保咁呢啲問題，我都話佢啦，唔應該做下佢，應該我就話知都得。明知道佢要發貨嘅係一條活嘅鱷，你起碼要將佢個嘴捆綁，將佢四肢捆好，而且嗰日你要用個木箱或者用個鐵盒、鐵籠裝住佢。咁呢個喺保證咗安全嘅狀態之下去運送係冇問題嘅。